今集咧系讲一样音响入边最惹火嘅产品啦，网络交换器啊。同一时间，今集亦都系会同大家讲解大家想睇好耐嘅光格教学啊。究竟将上网条线转成光纤有乜意义咧？嗱，转咗之后个声音有冇唔同咧？如果有，又会系咩声咧？今集借住一只香港我哋自己嘅音响品牌 EXD 最新推出嘅音响网络交换器 Connect， 同大家示范一下什么是光格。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系国人，欢迎嚟到 FreeFastSound.com。今日同大家实试嘅产品咧，就系本地音响品牌啊 ，EXD 嘅 Connect 系一个乜嘢呢？音响用嘅 Internet Switch 包埋有光格嘅功能啊。如果大家系第一次睇我哋嘅频道咧 ，FreeFastSound.com 主要系有各种影音器材产品测试、影音教学同埋市场最新资讯嘅影片俾大家睇嘅。如果大家对影音同埋音响咧有兴趣嘅话咧，不妨考虑下免费订阅我哋嘅频道啊。记得揿埋频道隔篱嘅钟仔，有新片咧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噶啦。一个网络交互器咧，开箱就好简单嘅啫，所以喳喳谂开咗佢，睇埋入边，仲有访问埋个厂家。开箱非常之简单啦，就是一个 flight case 嚟嘅。每一位用家咧都有呢个 flight case 嘅，咁都系几方便几靓仔啊。入边咧系得部机同埋说明书嘅啫。部机咧冇开关掣，前面得啲灯嘅啫。咁啊，不如睇下机背啊。右边 IC 电源插啦，电压咧就系220V。跟住咧你会见到呢度有四个咧就系11/8/1000嘅 RJ45 Ethernet port， 同埋有一组 SFP 嘅插口啦。咁呢个 SFP 嘅插口咧就可以驳翻。SFP 转光纤又得，转 RJ45 嘅又得。咁顺便同大家讲讲 ，Connect 有三个版本，标准版嘅 Connect 主要净系得五个 RJ45 11/8嘅网线插口嘅啫。咁另外仲有一只叫做 Connect O， 就净系得一个 RJ45 一个 SFP 插口嘅啫。好明显呢款型号咧就净系做光电转换啦。我今次实试嘅版本 Connect K 应该都系最多用家啱用噶啦。咁就有四个 RJ45 11/8/1000嘅插口。同埋一个 SFP 嘅，咁啊有齐 Internet Switch 同埋光电转换俾大家玩啦。咁啊尺寸咧三部都系一样噶啦，咁啊如图所示，正重三部都系一样噶啦，系重3公斤，有银色同埋黑色俾大家拣嘅。Hello， 咁啊而家咧我身边咧就系 Albert， 咁佢系一个香港嘅研发师嚟嘅，咁佢哋有自己嘅数码音响品牌就系 EXD 啦。其实我自己本身就发烧友啦，系，咁但我又真系读啲科嘅。咁啊，所以由細到大專意搞搞震啦，試下可唔可以設計啲音響，俾啲朋友聽完佢就話：喂，得喎咁樣，咁先至令我諗到話，不如試下拱出去啦。記唔記得係邊一年開始你個品牌？2010/11年咁上下咯。我第一個產品係 DAC 嚟嘅 ，Nova Sampling 嘅 DAC 咯。即係你哋都做咗好多，有啲 high end 嘅解碼都有。係 ，Everis 啊，我都想出個再高級少少嘅型號咁樣。我有一個客人係德國人嚟嘅，咁佢又介紹佢自己，跟住其實我係一個 industrial design， 即係產品設計師嚟嘅。佢就話我幫你諗啊，咁佢就畫咗個 Everis 個位出嚟。咁我做咗出嚟之後，咁啱又有個德國 partner 啦，咁啊邀請我去2019 Munich Show， 咁順勢咪過咗去咯。又有個新產品喎，就係 Internet Switch。我想問下嗰個設計理念係點樣？市面上嘅 Switch 其實大部分都未係由零開始自己設計嘅，可能揀一啲有潛質嘅機啦，換啲嘅靚啲嘅 clock 啦，魔改一下啲其他部件啊嗰啲咁樣。咁我又唔想行呢條路，咁所以我就由零開始，由揀用咩 chips 啊，點樣去做線路板啊，咩都我哋全部一手一腳自己做咯。咁所以我哋出個產品係比其他牌子耐咗嘅，所以未必 catch up 到其他潮流啊成嗰啲嘢，但係我哋有信心，我哋個牌子又會比其他產品係有特色咯。Darkness, but then I found her. 一年前的我
以往 SFP 就是比 server 房用的，主要是一个稳定的传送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长距离的传送。但是近十年就开始出现在音响发烧友这个区域里面。但是对于音响的目的来讲，长距离不需要。那为什么我们要玩 SFP 呢？重点其实是想做光格。怎样接驳法呢？最简单就是在坊间买一对网线转 SFP 的转换器，而连接两个 SFP 之间就用光纤线。于是网络信号要进入你部串流机之前呢，就会先经过这个转换器做一次电光转换，跟着经光纤传送去到接收方那边呢，就再做一次光电转换，然后先经网线连接你部串流机。咁喺呢个过程里面呢，就将网线入面可能会带嚟嘅干扰阻隔咗佢，因为光纤係绝缘嘅，所以就唔会有电嘅干扰传送过去啦。咁实不相瞒呢，小弟其实係有用光格嘅。首先呢，我喺 Volta 度连接一个光电转换器，然之后就经 SFP 转光纤。你呢係需要买一个 SFP 嘅模组，咁就将电嘅信号转咗做光纤。咁光纤嗰边呢有好多选择嘅。Single mode、multi mode， 我就用 single mode 两条光纤嚟到去做接驳嘅。光纤嘅插头咧，亦都好多花款嘅。我用最大路嘅 LC， 咁有啲人咧就会用 SC， 有啲人咧就会用 ST。咁啊单模、双模唔同嘅光纤头版本，行一条定两条，行几多长度，咁有啲人咧就会觉得系唔同声嘅。呢、这个完全冇问题嘅。咁但系主要咧转咗做光纤就可以做到光格噶啦。咁接收嗰边咧，因为要接驳我音响系统用紧嘅Silent Angel M8 一个音响用嘅 switch 啦，所以由呢一度开始，我嘅转换器已经要用靓啲嘅供电啦。加上我系用紧波兰 Ferrum Audio 嘅 Hipsos 嚟到去供电，光纤就唔贵嘅，转换器都好平。不过靓嘅供电同埋音响用嘅 Internet switch 加加埋埋咧，都要少少钱。同埋呢度系三旧机，啲线亦都比较乱啲。而今次实试嘅 EXD Connect， 佢就系单一件产品就已经做到我而家三旧嘢做紧嘅功能啦。好啦，咁啊拆开部机睇睇入边啦。首先第一件事咧，就系真系所有线路板都系佢哋自家厂方自家嘅设计嚟嘅。第一样嘢咧就系佢有一个低上位噪声嘅 OCXO， 咁啊再搭埋专属嘅低噪声稳压咧，就确保数据同埋传输嘅稳定性咧。是可以高达 PPB 级数的稳定性。另外也见到线性供电，比传统开关供电更加低这个电池干扰。入面也都用了独立的低噪声稳压，专为网络芯片提供干净电源。线路板是有稳定阻抗的功能，都是降低 noise 的。RJ45 的插头是用模组法设计，用最短路径设计减低相互干扰。最后音响用的产品，机身用全铝机箱是阻隔外来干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。好，咁而家录音 EXD 嘅 Connect 加配嘅器材咧 ，source 啦就系 Grim Audio 嘅 MU1 就系 Runecore 啦，同埋 Digital Renderer， 跟住咧就系 Private Design MPD 8解码啦。前级咧就系用都系香港品牌 Westminster Lab 嘅 Quest， 咁呢个前级咧迟啲都会有 review 嘅，密切留意啦。跟住咧就系直接接驳有源喇叭 ATC SCM 110 ASL Pro。不过好老实 ，Internet Switch 嘅声音改变咧喺录音度就比较难呈现出嚟嘅。我尽量咧就拣翻啲受惠呢一个光格同埋 Internet Switch 嘅音乐俾大家录嚟俾大家听听啦。好，今日讲个声啦。音响用的 switch 咧，其实靓嗰啲咧，佢哋个声音取向都好相似嘅。一般嚟讲都会层次清晰咗啦，毛躁感少咗好多啦。
大家都知道 Internet Switch 無論靚定係唔靚咧，基本上功能正常咧就一定可以順利播放聲音，播放嗰首歌咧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改變到聲音就唔係改變到個內容，而係其他影響緊你部機可唔可以好好咁樣播放嘅一啲因素啊。今次呢一部 EXD Connect 基本上就係做曬一部音響用 Internet Switch 要做到嘅嘢，第一供電要靚，第二機可以有足夠嘅屏蔽，另外入邊嘅主時鐘亦都好靚啊。同埋比主晶片嘅供电线路咧，系做得好稳定嘅。要做到嘅嘢咧，佢都已经做晒咁滞噶啦。而听出嚟嘅声音咧，亦都系同我头先所讲嘅一样，系可以做到层次更分明，毛躁感少咗，声场系好立体。另外光格呢一样嘢咧，其实我哋好耐之前已经玩噶啦，自己用工业标准嘅照明器，即系头先大家见到嗰啲嚟到去玩光格咧，最大嘅特色就系佢嘅声音，背景系静嘅。鍵頭好乾淨嘅，但係咧，我試過玩幾種光纖線，亦都轉過兩三款呢啲咁嘅轉換器，聲音取向係好雷同嘅，就係我覺得佢好似殺咗少少高音咁樣。但係今次喺 EXD 嘅 Connect 裏面聽光格咧，就係佢有翻曬頭先我所講光格嘅優勢，背景好靜、好乾淨嘅，啲果粒感好明顯啊，但係聲音保持三晚活躍，高頻冇削減到半分，呢一點咧係令我覺得好驚喜嘅。好啦，咁赞咗咁耐咧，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咧？咁每一件产品我都会讲少少不足嘅地方啦，呢件都唔例外啦。就系而家佢预咗系四个网络插口，有可能会唔够。另外咧，四组 RJ45 都系11800/1000嘅 port， 如果可以嘅话咧，能够预留一组或者两组系 set 翻做11800，去俾一啲觉得11800会更加好声嘅朋友去用咧，咁呢个 Internet Switch 就会更加之全面啦。好老实 ，Internet Switch 系喺音响界里面咧。争议比较多的产品类别，但是同类产品已经出了很多年了，而且也有很多用家去玩，就像我这样分到三件，其实我都觉得很论尽的。而 EXD Connect 就是一件产品 size 不是很大，在音响发烧的角度来讲，在网络上需要做的事它全部做了，它设计的着物点是非常之聪明，也都是很了解到发烧友的需要。如果你是主力玩串流，觉得网络的事是要搞搞它的，但是遇一件产品搞了的话，咁我谂喺市场上咁多产品选择里面咧，你都依然系要留意一下呢一个可能你第一次听嘅品牌 EXD， 我哋香港嘅品牌 Connect Internet Switch 啦。好啦，实事嚟到呢度啦，有兴趣嘅朋友咧，记得本片说明栏里面睇下几多钱，同埋上呢个亚明音响嗰度咧，可以睇睇个实物同埋听听个声音嘅。仲有啲優惠添，咁啊自己上去鋪頭或者係上官網查詢一下啦。今日同大家實試香港音響品牌 EXD Connect 一個音響級嘅網絡交換器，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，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今日條片除咗講網絡交換器之外咧，另外就係想講光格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試過玩光格或者聽過光格有同冇嘅分別咧，不妨留言同大家講講你嘅經歷係啲乜嘢。好啦，咁今條片講到呢度為止啦，咁下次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